Hello，大家晚上好，我係阿茶。今晚照舊4鋪。第一鋪起手2隻鬼，呢度折魔雞開唔到啊，要等整單挑鬼油牌，跟住等鋼爆。呢度碰唔慢就單挑鬼啦，但係呢份牌游得有啲窄啊，下家仲要碰埋3索，不過佢打咗隻3筒出嚟，呢度只能夠帶走佢。好傷啊，10不中啊！呢鋪下家輸408粒。第二鋪起手有3隻鬼，忍唔住拖佢碰死咗去單挑鬼啊！呢份牌其實應該係拖碰對家姐3筒去做對賭嘅，又係一味諗住遊牌。啱先如果拖4碼就遊到啦，一轉佢就嚟啊！呢度摸隻唔同就可以拖降2索啦。呢鋪每74粒。第3鋪起手2隻鬼，呢度拖佢碰咗隻紅中先啦，因為手上仲有隻發財，睇下有冇機會拖碰埋佢。
唔使睇我啊！我點樣嚟？有叫我好煩嘅。咁呢度我係冇插牌去做萬子，因為我唔係好想打啲山張。但係份牌係咁入萬子，咁我都係冇繼續去做嘅。依家係要緊拼戶。哇！見我白馬黐線乜嘢？好啦，依家唔做都唔得啦，摸到第3隻鬼。喂，我拖3萬，你3萬，我係我咩事？接張3萬就俾3萬我，你又逼你。我喺度做個拼，跟住又做唔到。咩啊？俾人哋啦。呢度碰1萬就單吊鬼啦。摸隻番子自摸咗。呢鋪咪72粒，到最尾一鋪啦。起手2隻鬼。呢度上隻卡窿7筒就叫啦。碰東風就單吊鬼。呢度對家 feel 到我吊鬼，所以上家打發財嘅選擇拖槓睇下滾唔滾得爆。你又冇話爆喎？點咩啊？我冇話爆喎，而家咁樣啦。咩？對家又拖滾得幾啱喎，因為上家摸咗我隻鬼。冇辦法，我諗住個自摸啊。呢度冇辦法，單吊鬼一定要帶走。算下家唔好彩啦。冇辦法啦，就俾我拍落去，後邊真係咩？3萬啊！我摸摸頭先。我難得，呢鋪下家輸219啊！好啦，記得點讚啊，拜拜。